喺 Concord Metrotown Grand Tower 呢一個 building 啦，係我哋第一次咧可以上去嘅。咁咧傳聞話咧呢部嘢咧要搭2分鐘先至可以上到去咧，咁我哋就感受下先。唔驚咩？嚇咁快到啦！There's no 2 minutes。Hello， 大家好，我係 Kerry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又翻嚟 Concord Metrotown， 今次咧又睇啲唔同嘅嘢啦。我哋上次咧睇嘅係 Kerry 同機仔嘅未來之家啦，喺13樓啦。我哋今次咧就嚟到 Grand Tower， 上次係 West Tower， 我哋今次嚟到最高嘅會係起到65層咁高嗰個 building 啦。而我哋而家身處嘅咧就係50樓嘅高度，而且咧係未來嘅5002號單位。呢個單位咧係全層可以話係景最靚嘅單位嚟嘅。因為咧大部分你睇下開闊嘅客飯廳房咧，你都可以望到最標誌性嘅鹿湖呢個單位。咁而家咧 Concord 開放俾我哋睇咧，就係仲係 construction site 啦，工地啦，就未好似我哋之前睇13樓嗰個單位咁，裏邊有晒 finishing 嘅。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個好處咧，今次咧重點咧可以同大家咧分享下Grand Tower， 尤其係比較 premium 嘅 unit， 一啲叫 special unit 特色單位，由40樓開始嘅特色所在啦。大家有冇發現到啦？我哋好多時我哋都同大家有睇過下一啲未 finish 嘅 unit 嘅，無論係 townhouse 啊、獨立屋啦，包括之前好似睇過 Atisha 咧 unfinished 嘅。今次我哋 spot 到咧 Concord 咧喺呢一個 high rise 裏面做到最特別嘅地方，有冇見到就係呢啲嘅混凝土水泥嘅磚牆？呢個咧，我記得嗰陣時Concord 嘅 sales send 張相俾我嘅時候，我第一眼就 spot 到啦。因為咧好多香港嘅朋友過到嚟都會問啊，水泥樓係咪所有牆之間都係水泥咧？答案唔係嘅，大部分溫哥華嘅 high rise，even 佢話係 high rise concrete building 咧，佢嘅 unit 同 unit 之間都會係2層嘅 dry wall， 跟住中間隔音棉，所以隔音成日都係大家考慮嘅問題啦。咁而今次咧都幾開心係見到咧高層，因為單位貴啊同埋大啦，佢咧單位同單位之間咧係大概咧有10 cm 左右，4英寸嘅水泥牆。我哋呢個位睇唔到啊，大家水泥磚牆係啦。咁咧變咗咧，當然啦，我哋到時 finishing 唔會就係水泥牆啦。咁到時呢個水泥磚牆呢邊呢啲水管出邊再會係有正常嘅呢邊有佢嘅 dry wall 啊 insulation 喺裏面隔音棉啊等等咁啊包起晒呢啲啦。咁隔離單位依然仲有一層嘅。咁所以呢個咧係我覺得今次上到嚟咧見到一個大嘅 surprise， 除咗景觀之外。咁好啦，咁我哋而家都可以見到咧佢哋嘅工地係整得好乾淨啦，冇話啲嘢亂咁劈啦。咁同埋都見到啲結構啊，嗱，譬如話呢啲係咩嚟㗎？呢啲係排水渠係嘛？呢啲係排水渠，呢個係馬桶嚟嘅廁所咯。呢個係廁所位係咪啊？咁然後呢一個我哋啱啱講咗咧係5002啦。我哋可以睇一睇5002嘅 floor plan 先。過嚟我哋嚟呢邊嗱，呢一啲咧就係 dry wall 啦。我哋就係話咧，咁咧佢 unit 同 unit 之間係嘅分隔咧就砌咗水泥磚牆啦。咁呢啲 concrete 就係承重牆啦。咁你再分隔，譬如話呢一個積，我哋睇咗個積先喺呢度，係啦，呢一度。咁咧就係我哋門口入嚟咧，啱啱嗰個廁所位應該就係呢度啦，跟住好開闊嘅。我哋呢邊咧就係客廳啊，隔離嗰邊仲有2間房，跟住呢邊仲有個洗手間同主人房咧，全部都係望住呢個鹿湖向東冇遮擋嘅景觀。就算將來起樓都冇咁容易起到50樓，真係50樓嘅景觀已經係無敵超級靚㗎啦。咁係仲有 walk-in closet 啦，咁係啊就係成個啦。咁呢一啲再間開房咧，就會用呢啲 dry wall 啦。中間咧就係呢啲嘅 stub 啦，跟住再入邊拉電線啊、水管啊等等啦。咁呢邊咧應該就係主人套房啦。哇，好大喎！嗱，呢一個就係嗰個廁所啦。你見到啲排水渠啊嗰啲啦，跟住咧呢邊咧就係個房啦。咁呢一個積咧就個房裡面有碌柱啦。咁但係咧個景都真係好靚嘅，同埋間房咧我記得睇個積咧係特別大啲嘅，所以雖然佢有碌柱，大家可能覺得礙眼啦，但係其實都冇真係佔好多面積嘅。咁然後呢邊咧就露台可以出去㗎啦。好，咁我哋咧，不如咧，既然有機會上到嚟咧，就同大家咧行一圈成個 Sky Collection。因為 Concord Metrotown 咧，佢Grand Tower 咧，佢有個特色嘅就係佢由5至39樓係 regular 嘅1房2房為主啦。咁咧由40樓開始去到62樓嘅 penthouse 嘅樓層咧，佢就會開始咧就叫做 Sky Collection 啦。咁上邊咧升級咗有好多嘢嘅顏色，呢啲我哋陣間再睇啦。最緊要就啱啱已經見到㗎啦，就係佢嘅隔音啊等等嘅效果會特別好啦。咩啊？
樓下冇㗎，樓下冇㗎，樓下就係普通 dry wall，所以呢個就係 Sky Collection， 即係點解叫 Sky Collection 有好多樣嘅原因啦。佢特別高啲啦，因為喺大溫哥華你要揾到高層以及大單位係比較少嘅。通常我哋講緊賣咗咁耐 Concord Metro Central 啊 West Tower， 我哋啱啱最近都做咗差唔多700單嘅 transaction， 大部分都係講緊800幾尺嘅兩房啊單位。咁如果大家 look for 大嘅3房嘅1000尺嘅咧，咁就要考慮上嚟呢個高層嘅 Grand Tower 啦。咁亦都因為 Grand Tower 65層特別高啦，所以其實佢有6部 lift 嘅。咁其中有2部係直上 Grand Tower， 跟住仲有1部就係全層都去咁樣啦。嗱，呢一個咧係睇下先，我哋睇下有冇 floor plan 同埋俾大家睇到先。呢一個咧係03啦，啱啱咧係02單位啦。咁係一個大嘅 corner unit， 價位咧都 almost 接近2 mil 啦，但係而家有好靚嘅 discount program， 我哋最後同大家講嗱，03單位都好唔錯喎，原來。跟住上到嚟睇先知，因為平時睇嗰啲效果圖真係唔覺。嗱，03單位咧，佢就係2房，係啦，跟住然後咧好市正嘅，都好大嘅玻璃，同埋都有幾大嘅露台啦。而且咧景觀咧都係望翻鹿湖，而且我哋原來嚟到呢度更加睇得到咧，就係咧去到50樓嘅高度咧，鹿湖啦 Burnaby Lake 都好清晰喎，哇，好靚喎，山景冇完全冇遮擋，大地在你腳下嘅感覺啦。咁呢個就係兩邊房啊，即係呢邊咁樣再開2間房咁樣啦。好，我哋去下一間睇，呢個係03單位。哦，即係呢邊係房咯，係嘛？呢度係房，跟住呢度係廳，係啦，係佢係呢個房巨靚喎，係咯，即係呢個房一入嚟，呢個地下就黐咗。係啊，嗱，佢如果呢度開露台嘅話，其實床頭就應該係咁樣咯，即係你哇，即係你瞓喺度嘅時候就背山。啊，唔係，呢個係向山面台，係咯，望住個山下個湖，跟住露台可以出去，而且呢個露台位咧仲大啲添喎，闊過頭先02嗰度喎，係嘛？即係出邊都仲可以，而家唔可以出去，一出去即係俾人夾落去啦。咁樣，但係到時咧，嗱，你見唔見到啊？之前話咧，佢上到嚟 Grand Tower 咧，一樣而家未裝玻璃咧，都係有嗰啲即係嗰個叫咩4季露台咧，可以拉上拉落咧。佢嗰啲螺絲已經做好咗㗎咯，係嘛？係已經做好咗㗎咯喎，即係唔係話到時再打落去嘅喎。好，跟住咧，即係其實03都好靚。好啦，然後咧呢邊就係洗手間咯，主人房廁所係咪應該？好，咁我哋據下一個。嗱，呢一個咧唔知影唔影到啦，就係中間嗰個 lift 槽位，影唔影到啊？係啦，到時就係3部 lift 喺度，咁其中咧2部就係直達上嚟嘅，就會跳過晒去到39樓咁樣啦。咁而且咧，你見到佢呢個做法咧係唔會有任何單位咧對 lift 門嘅，大家都係通過呢2個出嚟，咁有翻個 privacy 啦。好，咁而家我哋去下一間。嗱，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啱啱咧升降機上嚟咧，咁我估睇下佢有冇貨平先，應該呢個就係04啦。喂，佢04都有景睇嘅喎，即係其實如果大家 look for 鹿湖景嘅話咧，基本上咧04都有。成啲貨平全部貼喺呢個鹿湖嗰度。佢唔係啊。我覺得唔係特登㗎咯，唔係佢哋個 construction 嗰個工地嗰個進行係應該會每個單位都會貼一張，咁起碼啲工人知道做乜㗎嘛，因為做錯因為大鑊。我哋係有試過有啲單位咧係layout 錯咗有問題之後要同發展商講翻嘅。嗱，呢一個咧就一樣啦，04又係呢一個係客飯廳位啦，露台位喺呢度啦，客廳中間飯廳，然後廚房，跟住咧房就係而家 lift 口呢個位，跟住隔離仲有間房嘅，所以04都係望到嘅，04都係3房，不過04係corner unit， 所以咧佢主人房同呢間房就望翻鹿湖景啦。仲有呢邊有驚喜 corner unit 就係南邊啊，係嘛？就呢好大喎04，係啦，呢個依然都係04嚟嘅喎，即係另一間房喺呢度咯，就可以望到南邊啦。我哋而家咧開始轉向南邊嘅單位啦。咁咧南邊咧雖然好似冇話鹿湖咁靚啦，但係我哋由好高處望落去咧，哇！見到 Richmond 中間嗰啲嗰個田咧都幾有一番味道，好舒服咯。我亦人感覺好靜，有啲河啦。邊度一層係幾多厚啊？哇，係喎 OK 喎。嗱，好多朋友都會問就係隔音啊，因為咧住開木樓嗰啲朋友咧，佢就會覺得得我試下俾個可比性高嘅嘢你先。我哋有佢個厚度係厚係長過我一隻手嘅，係啦。
呢個係咪一個好嘅量度方法？翻嚟再量，哇好多灰添，係啦，即係好多朋友都會擔心因為住開有時溫哥華好多木結構嘅樓啦，或者 townhouse 啊嗰啲幾層嗰啲 condo 咧，就話樓上喺度彈啦，喺度揼啦，就樓下都會嘈啦。咁呢個就係真正嘅水泥結構嘅樓啦。咁今日有呢個機會同大家睇到啦。好啦，我哋睇完04，我哋去下一間啦。哦，呢啲係嗰啲空冷氣嗰啲機喎，係嘛？OK， 好，下一間。嗱，你見到咧呢度全部中間咧都係嗰個水泥嘅磚啦。好，然後咧我哋呢個應該係05啦。Where's the floor plan 呢度？呢啲又係 drywall stud，佢整得好乾淨喎工地。05開始咧就完全咧就轉向東南啦，南邊啦。咁咧就睇唔到麓湖啦，所以要中意睇南邊嘅朋友可以開始呢邊考慮啦。咁05呢個積咧都係1、2、3房嚟嘅，但係第3間房咧係冇窗嘅，所以呢個價錢應該平啲。價位到時可以問 Carrie 攞翻，我哋有晒啲 options 嘅。咁05嘅特色咧就係有個大露台，你都見唔到，可能喺隔離可以望到，就係佢呢邊，我哋呢邊係窄啲嗰邊嚟嘅，隔離有個大露台，我哋去睇下先。即係其實呢個位係咩位嚟㗎？哇！呢個位係客廳位嚟嘅，隔離係房位。哦，哇！呢個露台真係大喎。係啦，呢邊係2間房出去嘅位置咧，就有個超級入嚟嘅露台位啦。咁到時嗰啲玻璃幕牆都裝喺度啦。其實佢而家都已經拉定晒嗰啲係咪電線啊？到時我嚟裝燈啊，同埋嗰部暖氣嗰部機啦。OK。係啦，呢啲就係嗰啲水管啦。我哋平時見到個單位裏面咧，嗰個牆身咪有塊白色嘅板吸住嘅，跟住就係呢啲冷熱水掣啊，開山水掣就係呢啲啦。咁其實都係 pre-install 咗。呢部咧就係行成個building 嗰部，即係自己擁有一部機，但係佢會通翻 building 嘅管咧嚟輸送冷暖氣俾你嘅。係啦，咁你裝好咗啦，係啦，啲電線就由天花板咁樣掉落嚟，全部做好晒啦。呢個係排水渠啦。OK， 我哋而家經過之後咧，我哋由嗰邊繼續睇起啦。呢個啱啱中間嗰個 lift 位啦。OK， 呢一度呢個應該係廁所嚟嘅。哇！呢個又係一個 corner unit。哇！我覺得我都賣咗唔少 grand tower 咧，但係咧你冇一個實景一個參觀嘅一個 experience 咧，你真係唔記影，即係冇辦法可以 picture 到咧嗰個到底個單位嘅結構啦，同埋佢每間房真係望出嚟係咩景咯。Even 我哋以前賣 grand tower 嘅時候咧，都 keep 住咧係一路咧去睇嗰個 view simulation。OK， 呢一個係06咧門口入嚟。之後有少少奇怪，有個小嘅角位嘅，但係呢個 view 咧都幾靚嘅，同埋個 unit 本身好正方，好闊啊，係嘛？門口一入嚟咧，跟住之後佢會有個打斜嘅釘，但係你喺 unit 呢度就完全睇見唔到啦。跟住就有下飯廳、廚房，跟住咧呢個房仲有個 double sink 添喎，2個房。呢個露台係咯，佢隔離有一條呢一個位，呢一邊就冇乜用啦，但係咧。下飯廳呢邊就有用哦，隔離 Central Tower 個頂喎，係咪啊？哇 West Tower 個頂喎，哦 interesting， 陣間佢隔離單位會睇得清楚啲。嗱呢個咧就開始係向有啲西邊啦，係啦西南啦。佢個 building 個 dimensions 唔係正嘅，所以咧好多 corner 咧其實你係會多一個面向嘅。嗱我哋呢邊咧就已經係講緊呢邊係咩方向？呢邊係南啦，係啦。咁我哋係。有啊50樓一開始講咗啦。嗱咁呢一度前邊咧就係 Bonza 嗰啲咩，我哋成日賣嗰啲6699 Dumpling Polaris 啊，然後 Victoria 啊，前排仲有個 Park 啊，Mat 1 Mat 2全部喺下邊啦。嗰啲其實本身都係 high rise 嚟嘅喎，但係我哋而家去到50樓咧，佢哋全部都係一個陪襯嘅景觀，都幾過癮嘅。咁 Bonza 個公園啦，然後 SkyTrain 嗱呢邊南面咧，你就可以望到成個 Metrotown 嘅 mall 啦。SkyTrain 站咧就喺嗰邊嘅啦。咁我哋平時去 SkyTrain 嘅話咧，落樓經過個 mall 就可以行過去啦。咁而且咧，你由我呢個角度咧望過去嘅話咧，已經開始見到西邊去到少少大北嘅山景同埋 downtown view 㗎啦，都幾靚嘅。我哋亦都高過晒咧Station Square 啊嗰一紮樓啦，而家呢個高度。OK 好，咁呢個係5006啦。咁我哋繼續睇埋落去啦。哦，而家剩翻3分鐘啦，所以我哋要加速啦。跑好危險㗎喺度跑。OK 07啦，呢個先揾 floor plan 先。07呢個就唔係 corner unit， 個 floor plan 到底喺邊？floor plan 永遠都係一堆 drywall 喺後邊，我而家發現。07呢個咧就同我哋頭先睇嘅一個 plan 咧，我記唔記得0幾係好相似嘅，唔係 corner， 但係 floor plan 正向，露台都有啲闊度。呢個就係07嘅景啦，呢個都係2房嚟嘅。喺 Sky Collection 嘅主要都係2房為主。好，07景觀，07景觀唔係太特別，但係 floor plan 市正。
好，你小心，哇後邊好多窿，跌部手機落去執唔翻㗎喎。好。OK， 我哋翻到嚟08啦，08又係一個大單位。嗱，08開始就會更加明顯望到 Central Tower 啦。08呢個則咧，頭先咧我哋咧係應該未見過嘅。佢會有個大嘅 U-shape 廚房，佢嘅成個空間係特別長、特別大嘅。係啦，佢比較闊，而且佢係 corner unit 3間房，係啦，好啦，然後咧景觀上邊基本上更加偏西南啦。咁咧不幸地咧喺50樓呢個角度咧，我哋未可以 clear 晒所有景觀嘅。咁所以呢邊望出去咧，你會望到 Central Tower 嘅頂蓋。Central Tower 咧已經到頂啦，呢邊開始有北。咁但係你買多高幾層啦，我哋而家50樓啦，我相信可能52、3已經開始可以過頂㗎啦。呢個係08、01未睇，最後一個01。好，最後01都幾靚嘅。嗱，我哋係50樓啦，所以高度未 clear 啦。但我哋有客咧係後尾咧換咗上去高層嘅，買完呢個單位咧 clear 咗呢個咧就會超靚啦。因為咧你會見到北邊啦，係啦，成個 Brentwood 啦，跟住然後咧就。嗰邊其實就係西邊，其實係 downtown view 嘅，要再高啲先有放飛機先報到啦。所以如果大家中意睇 view 嘅話咧，要買高層啲呢個單位。咁我哋睇翻個 floor plan 先，我哋同大家睇埋呢個則先，因為佢都係一個好方正嘅則嚟嘅。係啦，門口入嚟有好大嘅廚房儲物空間，跟住咧有餐台有下飯廳，然後咧呢邊係主人套房，超級大嘅廁所好靚，跟住露台咧都幾市正嘅，比較闊落，係啦，但係最緊要係高。好啦，咁咧我哋咧喺上面嘅 tour 咧就完結咗啦。係啊，我哋一路行嘅時候，其實我哋去參觀13樓嗰個示範單位嘅時候咧，Concord 嘅 sales 都會做一個 demo 嘅，就係咧因為而家我哋大溫好多 building 都有出現漏水嘅問題，而漏水最怕影響嘅就係電梯位，咁所以我哋一路行嘅時候，發現佢嗰個水泥嗰個高度咧，佢係將啲水咧係唔係向電梯嗰度斜嘅，係向翻呢啲側邊啦，跟住然後咧倒晒去樓梯位，咁等嗰啲水咧係可以落到樓梯位嘅，咁呢個咧之後再補翻講。好。而且咧，佢每一個單位咧入門口咧會做一個上斜嘅角度，咁所以咧喺嗰個角度嘅時候咧，咁就變咗你啲水都冇咁容易衝入去個單位裏面咧，就減低咗咧漏水有機會造成嘅問題啦。咁而且咧佢都係裝咗一個漏水 detection 嘅裝置咧，如果邊個位一出現咗漏咧，撳一個掣咧就可以 stop 咗個水，咁亦都係大面積咁樣減低咗呢個嘅漏水嘅風險啦，都會減低你嘅管理費啦。OK，搞掂。我哋今條片咧，主要咧雖然都係講緊 Concord Metrotown 啦，但係同我哋之前嘅機仔 Carrie 之間有啲唔同嘅，就係我哋今次係講一個升級版啊，即係貴好多啦。之前我哋討論嘅，我哋大部分買賣嘅都係比較多係兩房啦、一房啦、Central Tower 同 West Tower 啦 ，which 已經數得差唔多啦。咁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我哋都幾 surprise 見到原來呢個 market 都幾特別嘅。就雖然話我哋一路話樓市唔好啦，咁但係而家大家似乎非常之熱衷於買樓花。發展商嘅尾盤同埋 premium 嘅地段啦，咁 Concord Metrotown 嘅話，我哋啱啱過去呢幾個月都差唔多寫咗接近10個 unit 啦，咁而且大部分都係一係就 first time home buyer，因為好多 discount 啊嗰啲啦，一係就係退休啊，或者唔一定係年紀好大嘅，但可能 downsize 去一個比較 premium 嘅 living 咧，我覺得呢一類嘅人係比較多啦。但係與此同時，其實除咗 Concord Metro 之外，我都發現而家大家咧係中意去 shop around 唔同嘅發展商嘅產品。我呢排做咗嘅 transaction 咧，又去到遠到去 Maple Ridge 嘅一個叫 Blacktail 嘅一個獨立屋啊 duplex 嘅項目啦，有高桂林山上面啱啱開盤嘅Beaumont啦，講緊我遲啲都會拍條片同大家分享嘅90多萬咁樣就已經有個3房 townhouse 啦，咁亦都有講緊賣咗幾年都仲有尾貨剩緊 City of Low Heat 啦，咁但係因為佢個 discount 即係一比再比啦，的確係新樓裡面性價比好高嘅。亦都有 Soco， 即係乜嘢都有咯。咁所以我都覺得幾得意。我哋連 Slate 都做咗，即係 Bede 喺 Brentwood 嗰邊嘅一個都係好靚景嘅，就係望住個 Brentwood 山景，大地在你腳下咁樣嘅一個36樓高層兩房單位，咁都係 around 100萬鬆啲嘅價位咯，兩房單位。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大部分人我都發現即係呢個 market 啊，似乎係。唔係真係一潭死水，咁但係咧又唔係乜嘢都賣得，咁大家咧因為性價比嘅問題啦，中意買新樓啦，發展商尾盤定價優惠夠唔夠好啦，產品夠唔夠吸引啊？好啦，我哋言歸正傳先講嗰啲題外話，市場分析。
首先咧就係成個 Grand Tower 本身喺3座嘅定位裏面咧，都係比較特別嘅。一來佢最高啦，65層嘅高度啦。咁當初佢去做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係全 Burnaby 最高啦。咁當然佢起成都會高一段時間，但係呢啲嘢好容易被超越嘅，冇辦法啦。咁但係65層高度都好勁嘅，尤其係 Metro Tower 嘅高地咧。我睇翻 Concord 俾我嘅資料咧，就係座樓本身228米高啦，但係我哋加埋本身咧 Metro Tower 其實已經高地嚟㗎啦嘛。咁所以加埋個海拔咧，差唔多係海拔講緊係360米高，所以都幾澎湃嘅，睇到個景觀啦。咁然後咧去到 Sky， 哇，其實〜喂，佢真係冇昆我哋嘅喎，當初嗰張效果圖，我哋頭先喺嗰啲咩02啊嗰啲單位係真係咁樣望出去嘅喎，即係到時 finish 咗啦，我哋啱啱冇 finish 啦，係嘛？即係 finish 咗之後，哇 OK 喎，好啦，我哋又言歸正傳先，太多 side track 啦。咁咧去到 Grand Tower 咧，5至39樓嘅 Grand Tower 咧就係同 Central 啊、West 類似嘅，都係比較 standard 2房1房為主嘅 combination， 完全冇3房嘅。咁而且 Grand Tower 嘅特色就係因為咧佢係喺 Grand 同埋 Nelson 夾嗰個位啊，佢嘅景觀咧相對嚟講係靚啲嘅。我記得我哋前排咧係幫好多朋友 shop Central 同埋 West Tower 嘅時候咧，遇到一個難點對好多人嚟講就係、是、雖然佢個露台係比 Grand Tower 大，咁但係佢哋好多2房咧，佢嘅角位咧一定只有一面係 open view， 另一面好多時都會對翻，譬如 West Tower 對翻 Central Tower，Central Tower 對住 West Tower 同埋 Grand Tower。嗱 Grand Tower 嘅優點咧，其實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個 building 已經知道啦。因為佢3座樓唔係平排，咁咧佢係咁樣打開一個大線型，咁所以佢只有呢一個 corner 係樓下嗰啲係比較對得正嘅，其他呢邊啦係嘛？呢一度包住啦，嗰個 corner 係正西啦，但係南邊啦、東南啦、西南啦，過到嚟北邊咧，基本上都好 open 嘅。尤其如果我哋講緊你今日有興趣嘅，唔係低樓層嘅單位，而係我哋講緊 Sky Collection 咧，即係去到 Central 頂再上咧，已經開始嗰個景觀係開揚無敵嘅，好似我哋啱啱上去睇咁樣啦。咁我哋頭先咧上到去個 building 咧，其實咧就係第一就係睇緊呢一個啦，02單位。所以咧，如果大家咧啱啱睇咗啲景觀啦，你中意鹿湖，但係你唔忌墳場嘅話咧，咁基本上呢一排你就可以選擇3房或者2房單位。咁呢一個咧係全場最貴嘅，唔計10 penthouse 啦，因為佢去到59樓，即係去到60至65樓嗰啲咧就再 expensive 啲，因為佢哋係再大啲嘅單位，同埋一層一梯個嗰個火圖再少啲啦。咁呢一個樓層嚟講咧，呢個係接近190萬 discount 之前，咁依家都做緊啲好勁嘅優惠啦，可能會再將個冧心減落嚟，一陣間再講優惠啦。咁但係咧都唔係個個單位咁貴嘅，有啲2房單位咧講緊係差唔多130幾萬，你就搞埋 discount 咧，其實條數咧好襟計嘅。咁我哋可以之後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上個網站 caryquay.com 啦，或者你直接 WhatsApp Cary 啦，我就 send 晒啲breakdown of 嗰啲 floor plan 啦、價錢啦同埋 discount 啦。咁我哋啱啱由02開始睇啦，一路一個單位咁樣行過去啦，基本上我記得我哋好似去到呢一度，都有好清晰嘅鹿湖景，直頭鹿湖就在你腳下，即係呢張圖咁樣嘅感覺啦。咁但係去到呢邊轉向咗啦，因為呢邊係東北啊嘛。咁去到呢邊轉向咗去東南、西南開始就睇唔到鹿湖啦。咁但係都見到好靚嘅田園景啦。其實如果今日嘅天氣因為受火山影響，其實冇見到 Mount Baker 嘅。理論上東南呢個位應該仲有個好靚嘅 Mount Baker 景嘅，即係去到南邊就開始冇啦。咁去呢邊呢，就係西邊啦。咁西邊嘅話呢，如果考慮呢個 building 高樓層嘅朋友，就要睇下可唔可以 bump up 個 budget 買高層少少咧，咁你就可以 clear 咗 Central Tower。我哋啱啱喺50樓咧係未 clear 得晒嘅，所以你可能至少要考慮52、3以上，咁咧你就可以 over 埋嗰個Central Tower 咧，你就可以好靚呢度望晒成個 downtown 啦，成個 Metro Town 嗰個景咁樣啦。咁呢一個就我哋啱啱嘅 floor，我哋最後咧兜翻去睇嘅就係01呢個單位啦。咁啱啱呢個冇坤我哋嘅景睇咗啦。然後呢個咧就係咧，如果 for Sky House 咧，即係上面 Sky Collection 嘅話咧，亦都會有一部再 premium 啲嘅電梯嘅，咁就靚啲啦，畫雙晒金邊咁樣咧就好啲啦。跟住另外咧，你嗰個 lobby 嘅 area 咧都會 upgrade 咗嘅，咁就係基本上特色單位咁樣嘅設定啦。好，其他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就唔講咁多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講優惠。
咁如果你考慮嘅咧係高層單位，講緊係Sky House 啦，即係Grand Tower 嘅40樓以上，或者係 West Tower 佢嘅高層嗰幾層，仲有幾個大嘅2-3房單位係仲可以係買嘅話咧，咁你嘅優惠咧就會再 double up 嘅某啲位。簡單啲嚟講，個冧心咧又係需要真係 detail 計數嘅。如果你買嘅係2房單位嘅話咧，double up 咗個優惠，再加埋一樣係有3年嘅 strata fee 嘅優惠咧，大概係講緊15-16萬左右啦。如果 base on 一個900幾尺嘅2房嚇，咁當然如果 strata fee 個數會喐嘅，因為如果你細單位個 strata fee 就會少啲啦，rebase 啦。咁如果 3 bedroom 嘅話咧 ，around 成條數咧係講緊20萬左右嘅。如果 base on 一個1100幾尺嘅單位嚟計嘅話，咁喺呢2個優惠之上咧，仲有個好 interesting 嘅一個優惠嘅，就係佢預咗有啲朋友買 Concord Metro 咧，你可能而家係租緊單位，咁所以咧就係想揾一個未來之家去住啦。咁如果你手上係有租約嘅話，就可以注意啦。咁你喺 purchase 嘅時候有嘅話，即係租到你個名啦，你又係 purchaser 嘅話咧，咁咧你就會可以疊加到另一個優惠嘅，佢就可以 rebate 你嘅租金 amount， 大約係半年左右，咁 up to 2% of 你買嗰個樓價嘅一個總價啦。咁呢度咧都差唔多又係1幾2萬蚊嘅優惠啦。咁希望呢啲優惠咧都可以益到大家啦。我哋啱啱冇講到一樣嘢，就係佢嘅顏色系列咧，同我哋成日見到嘅 Crema 同埋 Grigio 係唔同嘅。咁如果大家記得咧，我之前咧喺 Greenhouse 咧有影過一隻咧日式櫥櫃風咧，嗰隻顏色咧就叫做 Lachero。大部分單位，如果你啱啱睇我哋紙 floor plan 上面有 Lachero 呢個字咧，都係講緊係嗰隻簡潔嘅，即係日式咧有少少帶少少北歐木簡潔風嗰種顏色嚟嘅。咁另一隻就 dark colour 叫做 Umbra， 咁嗰隻就冇做出嚟嘅，就有啲顏色拼圖，咁可以俾大家參考翻。咁所以你揀單位嘅同時咧，如果你對顏色都有要求嘅話，又可以睇埋啦。我哋啱啱去上邊拍片，其實好肚餓咯。跟住之後就要嚟食 lunch 啦。咁跟住附近咧，快啲食完之後翻去剪片啦。跟住就求其 random 咁樣行啦。跟住就嚟咗呢間梅苑餐廳，發覺啲嘢食都幾高質量喎。咁呢啲乾炒牛河咧，成日咧有時喺啲餐廳點嗰啲重油啦、重老抽啦，跟住深色。呢個 OK 喎，啱啱好，係咪有啲火候，但係咧又唔係太重味。然後咧，我公話咧，佢話好耐冇食過菜乾啊喺度，啲菜乾喺邊啊？食晒俾我，做啲影嘅。我哋啲上海人好似對菜乾冇興趣，嗱呢個廣東人咧對菜乾好有興趣啦。唔係啊，我媽咪都會煲西洋菜湯，都要用菜乾嘅。西洋菜唔係菜乾咯。係咩？OK，咁樣咧，跟住啱啱我都食咗個冬菇，而家冇埋啦喎，有個高質嘅冬菇啦，跟住呢個時菜牛腩飯都幾正，係咯。唔係好油咯。係啊，跟住坐得幾舒服啊，同埋呢一戰，我有時最怕去啲餐廳坐板凳咁樣，同埋佢腰都痛。OK，等陣食呢個菜先。好，拜拜。咗牛河16蚊，呢個另外嗰個唔知乜嘢16蚊，總之食咗36蚊。係嘛？加埋貼士啊嗰啲 OK 喎。